大家好，呢度係星期二娛樂，今日係2021年11月9日星期二。好，一開始都有啲重要嘅消息想講一講翻啊。唔該晒，琴日咧喺留言嗰度，即係每一個喺留言嗰度話俾我知道，蕭生已經澄清咗嗰單新聞係假新聞嘅每一個網民，唔該晒你哋啊。所以我都喺度係咁依啦澄清翻。咁琴日我報嗰單咧，即係話《東方日報》講嗰單蕭生喺台灣俾人打嘅新聞咧，其實係假嘅消息嚟嘅，唔係真嘅。蕭生自己都親自澄清咗噶啦，希望冇帶俾大家啲乜嘢誤會啦。我都同大家講翻聲唔好意思嘅。Anyway，OK，咁我哋馬上開始今日嘅節目。記唔記得琴日我報過商台咧就喺昂坪嗰度搞咗個記者招待會，咁今日我哋而家就詳細講下當日呢個叱咤樂壇嘅記者招待會嘅情況係點先。Mirror、Error、林欣彤、林家謙、胡鴻鈞、鄭欣宜、張敬軒、謝安琪等等成100位歌手咧，琴日就齊集呢個昂坪，就出席呢個2021年度叱咤樂壇頒獎典禮嘅記者招待會，咁吸引咗好多 fans 到場啦。原來咧 Mirror 嗰啲 fans 咧係前一晚咧租咗附近嘅青年旅社，咁啊清晨咧冒住11度嘅寒冷同埋呢個風雨咧就到場守候嘅，咁啊佔據咗最有利嘅前線嘅位置。今年咧首度將參與呢個頒獎典禮嘅嚴明熙咧放學之後都匆匆嚟到，不過咧就已經曲終人散，都算有誠意嘅。咁但係新人獎咧今年咧將會分拆成男女同埋組合，各有金銀銅獎，咁令到獎項嘅數目咧由去年嘅43個增加到49個。大會咧就安排歌手分組上台，人氣高企嘅 Mirror 獲安排打頭陣登場，仲同上年嘅男歌手金獎得主許廷鏗同埋一線歌手謝安琪同組。不過上年女歌手金獎得主江海嘉就未見有出席啦。人妻謝安琪咧就着咗套性感嘅透視裝啦，成為全場嘅性感之冠。而且咧好耐冇露面喺商台嘅另一位人妻關心妍亦都低空上陣。而許廷鏗同胡鴻鈞傳反目之後咧就首次同台出場，被安排分組上台影大合照嘅時候咧，亦都相隔10幾個人位，全程冇交流。但係咧影大合照嘅時候咧，咁兩個都企喺第一行啊嘛。靠邊企嘅胡鴻鈞咧就多次咧都望過去咧，企喺正中間嘅許廷鏗嘅方向。雖然兩個人就零交流啫，但係佢哋有一樣嘢默契係非常之好嘅，就係一樣唔接受訪問，做完即走。講少少每一個獎項嘅即係競逐嘅人選啦嚇。Mirror 12子入邊咧，當中除咗半數嘅成員都會角逐男歌手獎之外咧，其實隊長 Lokman 同埋呢個 Eden 咧，同193 Error 嘅193啊，都會爭呢個新人獎。Lokman 就坦言啦，信心唔大嘅，事關其實今年咧實際佢只係出咗半首歌啫，咁啊話唔爭呢啲細獎，等下次出多幾首歌嘅時候先直接爭男歌手啦咁樣。咁 Eden 亦都表示隨緣，但係見到193喺度咁啱佢哋隔離193喺度接受緊訪問啊嘛，咁啊笑住指193咧要讓賽先得咯喎，咁啊193搞到咧都走過嚟插口話自己都係陪襯嚟嘅咋咁啊！上年姜濤咧就榮登咗我最喜愛嘅男歌手大獎，咁問佢今年有冇信心蟬聯嘅時候咧，佢都冇正面回答嘅。佢話只係知道咧其他歌手都好值得欣賞。記者當然唔會放過呢個機會問下嗰日籃球場上面咧同人爭執嘅人係咪佢啦。咁姜濤其實直認咗係自己嘅，咁亦都喺度講對唔住。咁佢話佢份人比較好勝，但係作為藝人應該要冷靜啲，以身作則。今次我係衝動咗，下次唔會噶啦。花姐已經鬧咗我。但係其實當時個場面最好笑嘅咧就係姜濤佢講嘢細聲啊嘛，咁加上其實姜濤就企喺第2排，咁啊要由前面嘅 Lokman 同埋 Anson Kong 傳話，咁啊姜濤亦都咧貪得意，即係好貪玩咁樣啦，索性就同阿 Lokman 咬耳仔，咁啊Anson Kong 就維護姜濤嘅同時咧就趁機笑話姜濤咧要努力賺錢，買個私人球場咧就可以自己打籃球啦咁樣。不過咧就可能要再多努力多10年儲錢啦。咁而阿 Jer 咧就唔使等咧，已經成為咗業主咯，因為俾人影到佢睇樓。咁其實佢都直接承認咗自己係抽到居屋嘅，咁啊同屋企人同住，而且咧佢仲話咧要努力咁賺錢供樓。咁至於係咪成員最快上車咧，佢就話唔敢認。Lokman 同 Anson Kong 就話：點會有人肯透露自己有幾多私己錢㗎咁樣？咁其實 Anson Lo 咧都被視為男歌手獎嘅另一個大熱人馬，咁佢就好謙虛講話，其實佢冇諗過嘅。男歌手獎對佢嚟講咧係一件好遙遠嘅事，能夠做到自己中意嘅歌已經好滿足。咁眾人亦都意見一致咁話啦，相對於呢個組合獎咧，佢哋更加希望佢哋首團歌咧可以攞到獎。
至於嚴明熙咧就有份角逐今屆嘅叱咤樂壇頒獎典禮嘅女生力軍，不過咧仍然係學生嘅佢咧就要放學先可以趕到現場，結果記者會完咗咧佢先至抵達，連壓軸嘅大合照啊都參與唔到。雖然冇緣同眾多前輩同框，但係佢都有啲誠意嘅。咁記者問佢啦，有冇機會覺得自己奪獎啊？咁佢就話有獎當然開心，但係會保持初心。相對攞獎呢，其實佢更加重視攞經驗，得唔得獎就順其自然啦。佢亦都話自己其實今次咧係首度參加呢啲頒獎典禮，佢心情咧係好非常緊張、激動、興奮同埋榮幸。而且呢個記者招待會咧，佢都希望講得幾多得幾多。咁因為係代表呢個誠意同埋尊重嘅，所以佢最後都遲到都嚟咗嘅。雖然咧佢嚟到就散晒 band，不過咧都仲有啲 fans 都好好嘅，今日仲喺度等緊佢嘅。而被視為呢個歌后大熱門嘅欣宜呢，就喺接受傳媒訪問嘅時候都話，其實呢啲呢只係預測嚟嘅，不過佢對呢個傳聞都覺得好興奮。佢話佢自己從來都冇試過同呢樣嘢有咁近距離，好開心今年可以出到好多首自己中意嘅作品。之前其實連續幾屆都做咗年度歌手，一年先出到一首歌。不過無論成績係點，我對今年嘅每一首歌都感到驕傲。睇嚟今次叱咤樂壇頒獎典禮嘅競爭都幾激烈啊！對於啲獎項花落誰家，真係要拭目以待。現年38歲嘅時候，李佳芯去年呢就同拍拖7年嘅陳炳全分一手。高質嘅中女其實都唔使憂啦，今年5月就有傳啊，阿 Lee 呢就獲呢個城中筍盤力追。呢位從商嘅富豪傳聞呢，上年仲借咗聖誕嘅 party 追女，喺佢嘅豪宅花園呢就放人造雪，扮喺日本嚟氹阿 Lee 喎。咁傳聞中嘅飄雪富豪咧就終於曝光啦，原來就係呢個盈智集團嘅創辦人，裕藥堂嘅前主席，目前係呢個寵物藥妝嘅老闆，有蟲草大王之稱嘅陳恩德阿 Mark。因為咧10月21號咧嘅下晝，阿 Lee 咧就同阿 Mark 咧就現身呢個 ICC 嘅麗思卡爾頓酒店，有記者朋友就走去聯絡阿 Mark 啦，就問佢係咪同阿 Lee 拍緊拖，咁男方就否認嘅，佢話梗係唔係啦，係食晏傾嘢啫。咁問到佢上年聖誕咧租用雪機去氹佢係咪氹阿 Lee 嗰個係咪佢嚟嘅？咁阿 Mark 就咗幾秒之後咧就話其實我哋傾嘅係合作嘅嘢多嘅咋。記者追問佢對阿 Lee 嘅感覺，咁佢就話總之係一個好好嘅人啦，咁啊仲話我哋唔係成日見嘅咋，唔好亂估啦咁啊。之後記者咧就再以短信聯絡到阿 Lee 啦，就問佢哋兩個係咪拍拖，咁佢就話咧嗰日只係談合一啲咧關於腦退化嘅微電影合約問題，唔係拖友嚟㗎。之後記者就再追問佢哋有冇發展嘅空間，佢就答得極快話唔會啦。究竟嗰位城中筍盤啊，即係放雪嗰位城中筍盤係咪就係呢位蟲草大王呢？咁啊真係不得而知啦。藝人姚子羚個親生細妹咧，姚慧珊本嚟就係 Now TV 嘅做財經台嘅主播嘅。早前呢，就原來係佢 last day， 一眾好友都為佢 farewell 兼送上祝福。其實佢就由呢個2011年呢，就開始喺 Now TV 擔任呢個新聞主播，咁期間都離過職嘅。之後2016年呢，就再次返到去 Now TV， 職位呢就為高級主播。不過暫時就冇交代到佢離職之後嘅去向。另外一位何俊彥呢，就喺呢個 IG 度表示自己會離開無線，咁佢上載咗幾張呢自己坐喺主播間嘅相片，咁就話啦，有幸喺呢度經歷好多全球大事，有過唔少開眼界嘅機會，亦都經歷咗頗長嘅時間嘅迷失矛盾，所幸呢啲疑惑都令我成長，找到曾經迷失嘅方向，感激每個相遇，令我更了解認清自己嘅人，亦都令我成為更好嘅自己。各位有緣再會。咁啲網友都喺佢嘅 post 下面度留言啊，問下佢去向啊，又祝佢前程似錦咁樣啦。咁但係同頭先阿姚慧珊一樣，都好似冇交代自己嘅去向喺邊度喎。最後咧就想講講呢單2019年嘅港姐冠軍黃嘉文嘅親生家姐咧，咁啊涉嫌將隻貓放入洗衣機，而且開動旋轉約14秒。呢單嘢大家知唔知啊？咁啊其實係佢自己咧將嗰條片咧放上 Instagram 嘅。咁啊，早前已經被控約束罪，咁案件呢就喺屯門法院提訊，佢否認控罪，而且呢會爭議警方蒐證過程嘅合法性。裁判官就將件案押到去1月11號開審，咁被告繼續以500蚊保釋。被告28歲，保險從業員嚟嘅。被告28歲，係一位保險從業員，咁啊被控於21年嘅2月7日喺天水圍天澤村某個單位入邊殘酷地或者虐待或者驚嚇一隻貓。其胡亂或不合理嘅行為，導致到一隻貓或受到不必要嘅痛苦。其實呢位小姐咧，真係相當之戇鳩嘅。佢自己拍片，好似好得意咁樣，咁啊以為係惡搞隻貓，點知咧
即係網民對呢啲咁嘅虐待動物案，其實咧不嬲嘅道德觀都非常之高嘅。總之都係嗰句啦，唔識養啊，貪得意都係唔好養好過啦。今日嘅節目就去到呢度，記得撳 like 睇廣告，社交媒體分享，訂閱 Patreon頻道，月費贊助，多謝，晚安。